streets alone among the silent crowd, feeling every vibe. 好啊，今個5月我就去咗佛山嘅高明區嗰度玩嘅。咁佢呢個地方呢，佢有好多主題樂園，有水上活動、水上運動、水上設施，仲有漂流。佢係集晒所有嘅娛樂設施喺一身嘅地方嚟嘅。我哋而家就去緊呢個由佛山漂去江門嘅遊龍峽嗰度玩漂流。咁佢呢個漂流呢，就全程8.8公里，而係被譽為大灣區最長嘅漂流河嚟嘅。咁佢點解會由佛山漂到江門呢？就因為佢啱啱就喺高明同埋呢個江門嘅學生交界嚟嘅，啱啱嗰條河道呢，就係跨咗2個區域嘅，所以我哋話千祈唔好跌嘢，跌嘢你就要落翻去江門執翻㗎啦。咁我哋全程嘅漂流呢，就係50分鐘嘅。咁我唔知嗰日其實係因為人流唔算太多，定還是佢消化人流咧消化得好快。我哋嗰日頭搭尾連埋沖涼出翻嚟，大概都係2個零鐘。但係佢停車場其實已經要佢擺到第3個停車場。咁玩完漂流，我哋而家坐呢個摩毯上去換衫啦。咁我今次揀咗喺呢個美的路湖嘅呢間酒店嗰度住嘅。咁我買嘅呢個酒店咧係乜嘢都唔包，淨係包早餐。但係我會勸大家連早餐都唔好買啦。佢200幾蚊一晚嘅啫。點解會住喺呢度呢？因為之後落嚟嗰2個地方呢，過去個路程都係半個零鐘嘅啫，喺呢度出發。咁其實美的路湖本身入面都有溫泉啊、水上樂園啊、機動遊戲嗰啲嘅，但係點解我會冇選擇喺呢度玩機動遊戲同埋水上樂園呢？係因為佢分開門票買嘅。咁我今次咧淨係喺呢一度咧就浸咗個溫泉嘅，但係入面真係好靚。咁我而家係準備落去食嘢啦，我會去咧附近嘅對川里嗰度食嘢嘅，個名幾得意嘅對川里，5分鐘路程嘅咋，入面有小食啦、大排檔啦、集市咩都有。我而家咧就係呢個迎香心動樂園嘅，咁其實今次過嚟咧主要係想玩佢嗰個 QQ 飛車，咁因為咧佢一張票咧就已經可以包晒入面嘅機動遊戲啊、水上樂園啊、QQ 飛車或者呢個樹上漂流2揀1嘅，咁我哋就揀咗 QQ 飛車。咁我哋上山咧，佢係坐木馬座街呢個摩毯上山，然之後就喺上面咧開翻嗰個 QQ 飛車落翻嚟，然之後再去玩埋個玻璃橋。玻璃橋嗰度其實佢仲有個滑道㗎，不過我哋嗰日咧太晏啦，去到佢哋啱截咗票，結果就玩唔到嗰個滑道。但係嗰日幾日其實已經係去到7點鐘先收工啦，佢哋延遲咗啊！我覺得呢一個一票暢玩真係好抵，因為佢係100零蚊一張飛嘅啫，只不過因為咧嗰日咧人太多啊，我哋唔想排隊啊，所以咧就玩呢個 QQ 飛車嘅時候就買咗個 VIP 上去，就真係唔使排。慳咗2個鐘頭時間咯。我而家要準備飛落山啦，原諒我技術唔好啊，冇得一邊揸車一邊拍片俾大家睇啊。呢個就係樹上漂流啦，佢呢個就係我哋當其時2個項目2選1嘅其中一個。佢呢度嘅水上樂園真係好大，即係比我預期嘅更加大啦。佢呢度嘅除咗佢嘅所有機動遊戲呢，係有大人版同埋小朋友版之外啦，佢連水上樂園都係有大人版同小朋友版。好似呢個呢，就小朋友版嘅水上樂園，後面仲有一個大人版嘅水上樂園。佢嗰個滑梯啊同大喇叭真係好刺激。我覺得呢度呢，係你冇諗到佢入面呢嗰啲設施啊設備齊得咁交關，不特止，仲要係唔係話樣樣都好逼傑喎，真係行又係一日都行唔晒嗰啲嚟嘅。我而家就喺呢個大喇叭嘅最佳觀景區嗰度，但係其實呢個角度影呢，都影唔晒佢所有嘅水上樂園設施。我個 friend 咧就坐上呢一班嘅跳樓機，我喺觀景台都聽到佢嗌救命。佢話望落咁矮，我諗我坐到上去原來係咁刺激嘅。佢落翻嚟話冇咗半條人命。
終於行到上嚟呢條玻璃橋啊！啊，樓下啲梯級真係好多，佢唔係嗰啲好高一級嘅樓梯啊，佢係啲好矮好矮嘅樓梯，好矮一級。佢每一次抬腳抬就抬咗啦，佢唔係行得遠啊，每一級都真係上到嚟腳都軟埋。就喺呢度有條滑道落山嘅，不過我哋嗰日太晏玩唔到。一落到嚟就見到個咁靚嘅夕陽，心情真係特別好，真係好治愈啊！臨走之前就挑戰埋呢個海盜船，真係冇玩開機動遊戲，千祈唔好坐最後一排。我落翻嚟，我又覺得自己冇咗半條人命。我個 friend 都話佢冇埋嗰半條人命，我全程係嗌到失咗常。我哋而家準備離開呢度啦。其實因為5·1咧，佢哋喺呢度咧搞咗好多活動嘅，本身係應該係仲可以睇埋煙花，但係咧因為玩機動遊戲咧攞晒啲人命走噶啦，所以佢哋決定咗翻去酒店嗰邊，去翻美的露湖嗰邊浸溫泉。咁所以我哋就冇睇到呢度煙花啦，就準備去食嘢，跟住就去浸溫泉啦。我想再如此般遷就，想着別離開我。咁我而家就喺美的露湖嘅半山湯谷嘅呢度咧，真係好大啊，有差唔多40幾個池，但係嗰日因為人都比較多啲啊，我好難影到啲池俾大家睇啊，咁所以都係盡量影咗呢度少部分嘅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浸埋個溫泉都要翻房瞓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喺呢個明湖水上運動中心嘅，佢係喺明湖2期嗰邊啊。開咗大概半年度啦，咁我今次過嚟呢，就係玩佢呢個卡丁船嘅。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好彩咯，因為我哋今朝呢係落好大雨噶，過到嚟嘅時候呢，出猛太陽，我哋呢初頭以為佢冇開嘅，因為呢見嗰啲設施全部都冚起咗又收起咗，跟住佢話其實係因為今朝落好大雨呢，佢哋啱啱冚起晒。準備開翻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到咗，所以我哋係玩咩都唔使排咯。但係我哋玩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佢呢度啲人開始多啦，跟住就要排隊咯。有其他問題？沒有。哪邊是油門？哪邊是油門？邊邊係油門啊，右手係油門啊。佢話咧佢冇煞掣嘅，如果咧你要慢嘅話咧，就要鬆實右手。呢個係啦。啊，等一下出去的時候往那邊開啊！誰先出發？他啊，邊個先出發？啊，好啊，冇聽。呢個係溫柔的教練，識得營銷的教練，白話冇聽。來，慢一點啊！雙手多住方向盤，左手邊給油，慢慢給，慢慢給。往上擺左邊。呢隻就係我哋嘅藍色法拉利，我哋而家準備上呢隻法拉利去游明湖啦。
哋而家就出發去我哋呢個旅程最後一個點，去南沙14涌食海鮮。其實咧，我諗咗好耐去唔去嘅，因為咧1、2號、4號、5號咧係時代少年團咧喺南沙嗰度開演唱會，我知道嗰度一定逼爆㗎，所以咧我都諗緊去唔去。咁啱3號咧又落雨，佢哋嘅演唱會又停咗一日，所以我都係決定去南沙食海鮮。咁比較價錢嚟計呢，咁就一定係中山最平，廣州係第二，珠海第3噶啦。咁如果講味道嚟計呢，我都係覺得中山第一，廣州第二，珠海就見仁見智啦。咁講款式嚟計呢，咁我就會覺得廣州第一，珠海第二，中山係冇得比噶啦。咁我食埋呢餐都要返香港啦。咁3日2夜嘅高明之旅咧就結束啦。好慶幸今年5一就唔使同人哋數人頭落餃子打大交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小眾遊路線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